反而一個好重要嘅教導就係，我哋平信徒都係有一個做傳教士嘅使命。我哋嘅臨在，佢睇到天主；我哋嘅臨在，佢睇到希望。所有人咧都係可以咧做傳教士啊！只要你係有一個服務弱小弟兄嘅心啦，或者你都願意同嗰啲弱小困難嘅人一齊去同行啦，陪伴佢哋啦。喺梵蒂岡第二屆大公會議之前，傳教嘅責任主要集中喺神父同修女身上，平信徒嘅角色相對被動。梵蒂岡第二屆大公會議強調，教友被賦予基督嘅三重職務：司祭、先知同君王之職。傳福音係天主子民嘅集體任務。平信徒積極參與教會事務，不單表現喺堂區嘅層面，亦都發展到海外傳教工作方面。香港天主教教友傳信會嘅創立，正正回應梵二教導，實踐梵二精神。香港天主教教友傳信會啦，喺1988年嘅時候咧，由何愛珠姊妹成立嘅。咁我哋嘅宗旨其實係回應天主嘅召叫啦，以一個平信徒嘅身份，由香港教區派遣到另外一個教區去服務啦，為有需要嘅弟兄姊妹啦，可能佢哋係特別貧窮啦，或者係喺個生活裏邊特別困難啦，咁我哋咧就會喺嗰度服務啦，或者去做一啲教育工作啊咁樣。咁我哋個會咧其實就好特別嘅，因為我哋真係一個平信徒嘅傳教組織啦，幹事會成員咧其實都係義務嘅性質嘅。即係我哋咧個會咧就冇一個職員喺度嘅，咁又冇神師嘅。點解咧？因為想凸顯翻嗰個平信徒嗰個角色啊。但真係神恩各有不同啊。咁所以咧，我哋都有唔同嘅分工咁樣嘅。咁同埋我哋嘅會咧嗰個 slogan 咧係 Some go by giving, some give by going。咁有啲人咧就係會出外做傳教士，咁有啲咧就好似我咁咯，就係 Some go by giving啦，就係我停留翻喺香港。我哋喺個幹事會裏邊去幫手策劃啦，幫手去支持同支援佢哋出外傳教咁樣咯。所有人咧都係可以咧做傳教士啊！只要你係有一個服務弱小弟兄嘅心啦，或者你都願意同嗰啲弱小困難嘅人一齊去同行啦，陪伴佢哋啦，咁其實你就可以考慮做傳教士噶啦。每位傳教士被派遣出外傳教之前，傳信會都會安排佢哋參加體驗團同培育講座。幹事會成員會面同埋傾談之後，邀請神師為佢哋辨別，亦都會安排資深嘅傳教士陪伴以及分享經驗。傳教士到埗之後，傳信會繼續支援同埋關懷。幹事會成員專責關顧一位傳教士，定時傾談同埋聆聽，陪伴佢哋，協助傳教士解決實務嘅困難。如有需要，傳信會更加會邀請顧問幫助。傳教士咧呢一個係一個好特別嘅召叫嚟嘅，咁所以咧其實就喺我哋傳信會由成立1988年到我哋真係派第一位傳教士1990年開始咧，到而家咧其實咧只係派過15位傳教士嘅啫。咁喺嚟緊咧，我哋總共有5位嘅傳教士咧係在外嘅。咁啊，第一位咧就係喺南蘇丹嘅 Stephania 啦，凌君慧啦。第二位咧就係喺柬埔寨金峰站教區嗰度咧就係服務同埋做教育工作嘅咧就係陳善瑩啦。咁跟住另外咧有3位咧就喺Sissoho Point 耶穌會學校Xavier Jesuit School Cambodia 嗰度咧就係服務嘅。一位係何慧敏啦，咁佢最主要咧就係教中學嘅。咁啊，另外咧兩夫婦啦，張瑜啦同埋嚴之毅咧，佢哋就係負責小學嘅。嚴之毅、張瑜係傳信會成立以嚟第一對夫婦傳教士，以及第一位男性傳教士。乜嘢驅使佢哋選擇一起加入傳信會，成為教友傳教士呢？
我哋都係小學老師啦，咁我哋冇小朋友啦，咁我哋又教咗十幾年書之後咧，咁我哋都喺堂區都有服務嘅，譬如讀經啊、教主日學啊，各樣嘢都有做。咁後來我哋來諗啦，咁其實我哋會唔會為天主再做啲嘢咧？吳書成神父就邀請我哋去柬埔寨去做探訪。咁喺嗰一次咧，我哋就第一次咧就會見到平信徒傳教士，即係我哋喺我哋心目中，即係我哋其實好狹隘咁樣，咁啊知道有外國嘅神父、外國修女都知道，但係咧喺嗰一次知道，咦原來即係呢都可以去傳教嘅喎，咁啊開始翻嚟之後就諗啦，咦會唔會係咧咁樣？從事廣告界嘅凌君慧，最初唔認識傳信會，更加冇想過加入，但係就喺一次海外義工服務中得到奇遇。因為2010年嘅時候咧，我係去咗印度嘅加爾各答嗰度做義工嘅。咁嗰陣時純粹係告咗1個月假啦，咁去嗰度德蘭修女成立嗰個修會嗰度做義工啦。咁但係呢個義工之旅咧就緊要啦，即係我真係喺當地咧聽到耶穌向我説話，佢係叫我留喺嗰度，透過服侍貧窮人去服侍佢嘅。3位平信徒不約而同有一個疑問：究竟天主係咪真係召叫我？為此，佢哋聯絡傳信會了解海外傳教事宜，更邀請神父協助辨別。咁我哋就去做 spiritual exercise， 就做咗一個日常生活嘅一個神操，就做咗1年半。咁喺個過程裏邊咧，阿 Father Sean 就話啦：你唔使決定，你唔好咁快諗定，你先祈禱先。咁我哋就根據佢嘅guidelines 啦，咁我哋就祈禱啦，每個禮拜見啦，reflect 下我哋諗到啲乜嘢嘢啦，天主同我哋講啲乜嘢啦。咁差唔多1年半之後咧，咁佢就話啦：你係時候可以做 discernment 啦。咁你覺得點咧？你個心係點諗咧？咁我話我都覺得其實我都有啲適合喎。咁佢話，咁佢當時就同我哋講：如果你自己個心都覺得適合，咁天主都係叫緊你嘅。因為我係基督徒默禱小組嘅，咁我哋 WCCM 嘅神師就幫我做辨別，同埋亦都去咗思維做咗一個避靜啦。咁真係喺祈禱裏面咧，就確定咗係真係耶穌咯，叫嘅係一個真嘅 calling 嘅，咁先至會咁跟住就真係正式加入傳信會啦，成為佢哋嘅海外傳教士咁樣樣。佢哋滿懷熱誠，前往海外傳教，希望將福音帶俾當地人民。但係理想同現實有着極大落差。因為當初去嘅時候咧，可能我哋即係成班人啦，咁啊就有車接送啦。但係到我哋真係去到當地啦，就原來喺嗰度咧係從零開始做起咯。即係你仲話出去傳教，你傳咩教？你自己搞唔掂自己，你就要揾個街市去買餸啦，自己煮飯俾自己食啦。冇石油氣咁點㗎？冇 WiFi 喎，突然間停電喎，咩事啊？打俾邊個？同邊個講？其實最開頭咧，我哋有一個 target 咧，我哋因為柬埔寨，我哋喺傳信會一個 centre 俾我哋去 develop 嘅，去發展下，希望可以做個培育下當地人啦。但係落實咗之後，發覺原來係好多困難嘅，即係語言不通啦。而喺我哋個 centre 個周圍，原來即係喺我力所能及嘅地方，其實好多嘢都做唔到嘅，所以就我哋有少少沮喪啊！點解係咪真係嚟錯咗咧？索馬里沙漠上面個鎮嗰度服侍啦，咁其實我喺嗰度經歷咗我人生最低潮嘅。咁其實嗰陣時嗰個環境咧係幾差，咁佢外在環境就係沙漠啦，咁啊成日都會旱災啦。嗰度係穆斯林社區嚇，咁我哋主要就係服侍一啲穆斯林最窮嘅媽媽同埋啲小朋友啊，被遺棄啊各樣啦嚇。咁嗰度得1個神父1個修女嘅啫，係啦。咁我去到服侍嘅時候咧，嗰個神父其實已經喺嗰度10年㗎啦。咁但係即係教友就係得10隻手指數晒咁樣樣，變咗嗰個福傳嗰個效果就唔高啦。咁但係神父都做咗好多嘢，希望幫到佢哋生計嘅。咁但係都係唔容易嘅。咁你會覺得好忙，好多嘢做。當你見到冇果效嘅時候，好容易就會 internalize， 所以會覺得係自己冇用啊咁樣。咁但係情況係後尾越嚟越差，因為神父就
被調咗去另一個地方開荒，跟住阿修女咧就 cancer 要回國醫病，佢係返咗英國係啦，即係我哋由4個人變咗3個人，跟住變咗2個人，即係好艱難，又冇彌撒咁樣，即係日日就自己擘餅咁樣，係好艱難嘅。面對重大落差，經歷人生低潮，佢哋懷疑自己，甚至想放棄，但係就喺前輩傳教士身上得到領悟，而豁然開朗。聖誕節嘅時候咧，就同一個神父啦 Father Luca， 咁佢係偏微，咁啊同佢 confession 啦，咁啊講出咗呢啲嘅事情啦。咁佢同我講，佢話 Catherine， 你諗翻下當初派遣你嘅時候，耶穌冇同你講係一帆風順，係好順利嘅，係要孭起你嘅十字架同埋佢同行。你記翻下咁樣，其實耶穌冇背棄到，天主冇背棄過你，只係你自己懷疑緊你自己。不過其實 Father Luca 幫我好大忙嘅，就係咧，佢唔介意我哋當時都仲未講得到柬埔寨話啦。佢喺村裏邊嘅一個喺佢個堂區嘅幼稚園幫佢哋嘅老師啦，同埋喺佢個青年中心度陪啲青年過1個禮拜過2晚。咁喺嗰段日子咧，咁令我哋覺得都有啲嘢可以做到啦。我都記得我問過修女一個問題，我話：哇，其實呢度即係佢未走之前，我就話其實呢度咁多挑戰啊，咁你做咗咁耐，付出咗咁多，但係好似冇果效，係咪值得留喺度咧？咁啊，修女就話：就係因為冇人願意留低，我哋先至要留低。即係我領略到就係我哋要接受自己冇力咯。力咩都做唔到嘅時候，我哋會有失敗嘅時候嘛，所以係我就係覺得就係冇力係唔緊要嘅，但係唔好有無力感，唔好有絕望感，係啦，就係靠住交託。嚴之毅同章魚為咗去海外傳教，甘願放下20多年嘅教育事業，離開香港。天主卻有另外一個計劃，竟然要佢哋喺異地重新執起教鞭。我哋就用我哋喺香港嘅有嘅知識啦，同埋一啲教學嘅法啦，又同啲老師做好多培訓，即係希望佢哋知道其實教好嘅學生，其實對你整個社會咧都好有作用嘅。咁我哋2個又教小朋友啦，佢教視藝啦，我教音樂啦。咁因為柬埔寨90%以上學校係冇呢2科嘅，咁淨係得啲學術科嘅啫。咁我哋教啲科嘅時候，咁啊因為可以做 PowerPoint 啦，翻譯咗佢哋啲文字啦，咁口講冇問題嘅，但係字唔識，咁啊翻譯咗 PowerPoint 出嚟咧，咁啲小朋友知道我哋想唱咩歌，跟住唱，跟住畫，係啦，咁佢好開心同我哋一齊唱歌，好早嚟到課室度想學嘢，想畫畫，咁好開心。即係話我哋藉着聖誕節啦、復活節啦，或者係聖依納爵日啊、Saviour 日啦，咁我哋就會咧，好似透過科目咁樣咧，同我哋唱聖誕歌啊，唱耶穌愛我哋啊，畫畫啊，耶穌出世嘅故事啊，聖 Ignatius 嘅生平啊，咁呢啲方法咧，去讓佢哋咧，我哋好似做緊福傳咁，係啦，就係咁樣做法。傳教士透過各種事工同埋服務，同當地人生活在一齊，分享歡樂同埋悲傷，並見證上主對人類同世界無條件嘅愛。我其實咧喺去到正式教第1年題目就係同屋企人嘅快樂時光。咁你見到佢個中2嘅女仔咧已經開始喊啦，因為咧佢爸爸咧早2個禮拜啱啱就急病過身嘅。咁我就即刻就會同佢即刻咪同佢講咯，都用呢個簡單嘅英文啦，因為佢都識少少嘅，就係同佢講，其實咧爸爸喺天上咧都睇住我哋。如果你將你哋開心嘅事畫到出嚟咧，咁爸爸都會好開心嘅。最緊要就係你堅強同埋快樂咁樣生活落去。咁嗰個都係明事理嘅女仔咧，佢哋都好快接受到，亦都咧喺呢件事好快之後咧，佢開始叫我做爸爸。尤其是有一個老師同我講，即係佢哋全部都信佛教嘅，學校裏邊我諗數一手指都唔知有幾多個係天主教徒。咁佢開始即係佢自己願意嚟參加我哋彌撒。咁我問佢：咦，你咪不嬲都佛教徒啊？佢話咧，我睇到你哋，又睇到神父，
嚟到我哋柬埔寨嚟幫我哋嘅柬埔寨人。咁同埋我好想知道下，其實你哋信緊啲乜嘢嘢？雖然我而家都未係好明，但係咧我去參加彌撒咧，我感覺到平安，我覺得好舒服啊個感覺。咁我離開咗啦。咁上個月佢俾信息我，佢話老師，我可能出年復活節會領洗啊，你會唔會嚟啊？咁樣，咁我會嚟咁樣，咁我就好開心咯咁樣。我係遇到有一個婦女咧，即係我係睇住佢走嘅，即係好痛嘅，嗰個服侍好痛，因為你睇住佢有小朋友噶嘛，你面對困難或者你面對挑戰，面對好多苦難嘅時候咧，你係可以喊嘅，你係可以唔開心嘅，但係你唔可以絕望，係啦。咁再加上你睇住你服侍嗰啲人，佢比我哋嗰個情況當然差好多啦，但係佢哋都咁努力生存，佢哋都咁生存盼望，咁我哋去服侍佢，我哋當然即我覺得我向佢哋學習咯，係啦。傳教士離鄉別井，將天國嘅喜訊、愛同埋希望帶俾有需要嘅弟兄姊妹。回看多年海外傳教嘅經驗，佢哋體會甚深。原來我都真係可以做到傳教士。我哋嘅臨在，佢睇到天主；我哋嘅臨在，佢睇到希望。如果冇傳信會，我哋都好難能夠堅持到咁耐。因為其實佢哋一路都，當我哋有啲咩困難咧，透過佢哋都繼續即係俾咗好多鼓勵我哋啊，同埋俾好多實質嘅幫助我哋嘅。我覺得天主好好㗎，佢唔會讓你去做一啲你承受唔到嘅嘢，佢會一步一步帶你行。我唔係第一步去南蘇丹，我第一步去印度嘛。咁係一步一步㗎，一步一步㗎，唔係啦。天主係好好㗎，佢會慢慢拖住你走。傳信會嘅服務唔單止係前往海外傳教，亦都留意到當地人嘅需要，提供適切嘅幫助。因為柬埔寨嘅教育較為單向，所以傳信會特別邀請柬埔寨老師嚟香港觀摩交流。我哋安排去參觀一啲小學啊、幼稚園啊，咁然後咧都做翻呢啲交流咯。咁佢哋嚟到香港都好開心、好得着啦，因為佢哋睇咗一啲嘢之後咧，佢哋又用翻呢啲嘅方法咧，去到佢哋自己柬埔寨嘅學校嗰度去設置翻啊咁樣。最重要咧都係想咧培育翻咧當地嘅人咧去做翻呢啲嘅工作。點樣去幫佢哋咧都可以成熟地咧可以去 run 嗰間學校啊，或者係去管理翻嗰間學校咯。所以我哋都覺得傳教士嗰個任務啦，或者係嗰個使命，其實要陪佢哋一齊成長，一齊去進步咯。香港天主教教友傳信會嘅傳教士透過香港教區嘅派遣，以及佢哋嘅投身實踐梵二嘅教導，成為希望嘅傳承者。千個夢想你共我。